咁就嚟到呢個嘅第3場，係 OK，係首先係呢兩個雲係咪？唉，咁啊玩翻呢段時間最中意玩嘅海芙拉啦。海芙拉好，好啦，就玩海芙拉啦。海芙拉嘅問題都係佢實在，我都覺得而家好似多數角色都係應該要咁樣配置。特別係杜拉格斯同埋神悟空呢啲秒殺嘅角色，我哋有孫悟空、巴達克，兩邊都係巴達克。希特啊，希特我覺得喺上一次嘅改版之後，俾人大 nerf 之後，佢嘅威脅性真係比以前真係低咗好多。至少你可以佢隱咗形之後，唔會即刻接住可以無限期隱形。好，我同佢交換咗路，就行呢個嘅下路。OK， 對方嘅 first hit， 搶唔到，算。咁等我補住先。我救唔到佢喎，我去，控制唔到，真係救唔到。慢咗啊！咁都點解佢巴達克打得咁痛嘅？哇！你喺未打 boss 之前就已經死咗，咁點玩呢？我想問。你需要有隊友，你需要有隊友啊！其實你要有隊友㗎，但係完全冇人過去，我唔知點打啊！真係完全都冇隊友。
我哋個巴塔克都咁慢，支援得太慢啦。俾我分一斤。哇！我完全控制唔到啊！我完全控制唔到方向同埋咩，我咩都做唔到啊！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啊！完全操控唔到啊！遙控我完全佢而家好常都會出現呢個事啊！成日都喐唔到。做乜咁樣都？其實係可以殺得到佢，其實殺得到神空㗎。哇！我哋而家處於大劣勢啊，經驗差距實在太大啦。喂，上啦！過去啦，過嚟啦！唉，做乜嘢啊？又唔過去？我死硬啦！我都同你講，我死硬啦！乜嘢都完全都冇隊友過去，等我哋個坦都唔過去，都完全都冇人喺埋一齊。次都係我喺度捱打，啲隊友都唔全去晒，唔知去晒邊，成日啲支援咁慢，佢哋1秒就已經開晒所有大技去搞掂個 boss， 我哋都仲喺度慢吞吞，啲隊友都仲喺度慢吞吞，我想問點玩呢？咁樣？我哋而家一座塔都冇嗨過，我哋希特都唔知點解係玩希特，完全都冇嗨過塔，咁點解要玩希特呢？我撳唔到，唉，哦，我撳唔到掣啊！完全對面敵人嘅支援咁快，隊友支援咁慢啊 ！Oh my god！ 呢場冇得打，唉，敵人完全唉。喂，個 boss 已經出現咗啦，可唔可以揾人行？可唔可以揾人去望下？可唔可以揾人去望下？可唔可以揾人去望下？可唔可以揾人望下？我知道對敵人係唔會即刻去速拆個 boss 咁長。真係冇辦法，真係冇辦法，完全，我哋嘅隊友完全唔存在㗎，我完全唔知佢哋喺度做乜嘢啊！佢哋所有人嘅輸出全部打落個坦度，跟住冇人理後面嗰啲輸啊！睇下我哋睇下對面個神空，完全喺安全地方輸出㗎，因為根本就冇人過去。今日我哋個希特完全都唔係打緊佢嘅，咁點玩啊？我想問點玩啊？咁樣對面已經高我哋咁多呢嘅情況下，我哋點打啊？可唔可以有人過嚟啊？哎呀，點打啊？咁樣
過嚟啦，唔該。唉，我死啦！死啦！唯一可以做到嘅嘢就係搶 boss 咋。唉，我呢啲支援咁慢，你咁樣點打啊？真係守住啦！哇！喂，可唔可以打佢哋做塔啊？其實嗨一下就得噶啦，只要打一下就得噶啦。我唔知佢嗰個位係做緊啲乜嘢？點解冇人打錯塔？點解冇人打錯塔？全部都只係喺度打巴達克，全部人都係長期都係處於咁嘅狀態，真係好難玩喎！你咁樣。哦，OK，至少殺咗神空。
佢都然後都冇人守塔。係呀，做乜冇人守塔㗎？哎呀，全部都冇人守塔。唉，都冇人守塔，我完全唔知佢哋做乜嘢喎，真係喺度做乜嘢㗎？本身難得有啲可以打到啲反擊嘅，佢哋完全都唔守塔，點玩啊咁樣？你要我點玩啊？其實唔會，其實唔一定輸㗎，真係，唉，點玩啊咁樣？你要點玩啊？係，我梗係死咗7次啦。因為如果唔死7次咁就你根本就打唔到，你打唔到嘅，你一定要去殺神空嘅。唉，真係唉，又去翻呢個位啦，唉，永遠都係咁，永遠都係僵持喺呢個位。哇，已經即刻去到下一場。暈朵同埋，哇！呢個係有啲搞笑，全部暈。我都係覺得而家呢個時間都係呢個配置都係最好啦，真係。至少我喺俾人捉到嘅情況下都仲有一線生機，特別喺而家呢個角色已經唔係佢啱啱開始出嘅時候可以無限閃避，而家已經做唔到呢個效果。我估個對線應該都會係神空，所以更加係要用，更加要出2件彈裝。神空呢種啊〜佢嘅一技可以直接一下秒殺人情況下咧，如果冇2件彈裝，兩邊都係玩飛利。點解我會向我下面射嘅咧？我撳唔到佢。我點救你咧？我想問。我唔想死嘅，我唔想陪你一齊死。仲走出去做乜嘢咧？我唔知佢。Oh my god！ 居然預判咗我，你冇辦法啊！真係，佢居然預判咗我嘅閃避，真係冇辦法。唉，我真係唔知佢到底喺出面做啲乜嘢。其實呢個我哋嘅菲利係唔知佢做乜嘢，係可唔可以？喂，可唔可以？你知你？我想問我到底應該要點樣去幫你咧？
喂，好咯喎，你可唔可以俾？我哋個菲利真係完全唔知做乜嘢，佢係咁送頭，已經送咗3個頭喎，咁點玩啊？喺前期已經送，唉，點樣打啊？冇辦法。哇！我仲未升到7呢。喂！我哋個菲利真係唉！佢係到底想點啊？哇！咁都唔計我搶到。成日都卡住啊！大佬佢哋喺嗰個情況下，我唔知點解佢仲要衝出去喎。你都冇人保你。唉，真係冇辦法，你真係冇辦法。好 lift 好嚟㗎，俾人搶晒，係咁俾人搶經驗。
啊好，佢哋頭一項冇嘢講。まあこんなもんだろう。都冇機會俾我勝利，唉。唉，我應該要去打多啲怪嘅。唉，講咗勝場，我都唔覺得勝場係我嘅問題，我真係完全唔覺得係我嘅問題嘅啫。呢個真係冇辦法，我呢個飛利喺前期，我呢個飛利喺前期送咗幾個頭，我真係唔知佢突然間發咩癲喺前面嗰幾個頭，我真係唔知佢到底發生咩事其實。好啦，唉，呢場係最後一場啦。換下角色啦。놀래키려고 했죠. 놀래키려고 이렇게 오빠들よしかかってこい。さて哇，好少見嘅神範喎。修行の成果を見せる。3、2、1スタート。戦いに悔いは残せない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つまらん戦いはするなよ。負けてはダメよ。回復はお任せ。ファーストアタック。かっこいいのね。一緒に遊ぼう。下に行くのね。哦，哇，閃唔到啊！一人でもやれたんだがな。当然のことです。俺に任せて休んでください。俺に構うな。相手になってやる。行こう。どういたしまして。
真係冇辦法啊！呢個位冇辦法。一人で倒し、どういたしまして。いいぞ、破壊神を突破した。今こそ愛の力を見せる時ぞよ。愛は強い力を持つみたいですよ。強敵が現れた。哎呀，唉，喂，我一人。まだまだこれからですよ。好，我哋而家しまった、破壊神が突破された。そんなもんじゃねえな。しまった。厨房行くのね。おっと、なんじゃ。強敵が現れた。届けこの愛。いいぞ、破壊神を突破した。我唔想開大，點解我開大技嘅？點解我開大技嘅？我冇撳到落去個大技喎。奮戦を期待します。點解我會開咗大技嘅？點解佢會計我開大技嘅咧？我冇撳到落去，佢都計我開咗。敵人嘅17號係唔見咗，真係擔心。OK， 出現啦。ここにも強い人がいっぱいだ。まだまだ働いてもらうぞ。無理はしないでくだ
ださい。心配すんなよ。覚悟しなさい。今ね。みんなの幸せ、愛をお届け。リブリアン。さすがだ。たっぷりの愛をありがとう。下に行くのね。よし。俺は負けない。係確定。来ましたね。素晴らしい力です。上に行くのね。立て直そう。ここからが勝負だ。強敵が現れた。銀河パトロール隊員唉，任せておけ。行こう。下に行くのね。敵を取る。行こう。決まった。しまった。いいぞ。破壊神を突破した。おっと、なんじゃ。しまった。 OK， 破壊神我贏啦。やったぞ。すべての破壊神を突破した。おっと、相手のマックス。なんてことはなかった。我都唔知道佢哋到底幾時走咗過去對面度偷談，我都唔知道佢哋幾時走過去。この力さらに幾好幾好嘅，打得唔錯嘅，對啊，呢場係。哎呀，我應該俾我哋嘅神，我都覺得神打得幾好咁場都。我覺得可能因為神比達嘅塔傷實得太高，所以佢可以攞 MVP。但係佢都打得好嘅，其實呢場我都覺得隊友都打得幾唔錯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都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